叫埋啦喂。我食咗個黑牛，你食呢啲？陣間飲完茶，買少少點心俾阿媽食先。點心好唔好食啊？食就好食，做乜嘢唔帶我去飲茶嘅？好食咪得咯，今朝太早啊，見你都未起身啊，驚你唔夠瞓，休息唔夠，咪冇叫你咯。同阿細佬妹飲咯，咪買翻少少嘢俾你食咯，點心。做咩啊？咁都唔開心啊？係咪啊？有你講藉口啊！我早都食咯，諗住我咁老啊，我怕影衰嘢啊，帶去啊！咩怕你影衰我啫？阿媽，你咁樣講嘢㗎，越嚟越過分。幾時怕你影衰我啫？嚇！次次叫你飲茶都話唔去啊，又話要慳錢，又話怕驚出個5蚊茶位。咩怕你影衰我啫？有你喺度啊，我都唔知幾威水啊！影衰我真係啊！你講啲咩嘢啫？唔該唔係啊！次次飲茶都唔帶我去。咩次次唔帶你去啊？淨係今日冇叫你啫嘛。今日太早啊，未天光啊。唉，阿媽，你係咪我之前帶你飲茶，你唔記得咗啊？淨係今日冇帶啫嘛。淨係今日冇叫你飲茶，你又記得；叫你飲茶嗰啲，你又唔記得。我喜歡去嘅人又冇帶，我唔想去嘅人又叫，我想去又唔帶，唔想去嘅又叫我，欲教就話半欲教，我瞓醒你都唔帶我去嘅，我知道你咯，而家都唔同到變咗質嘅咯。咁你幾時先想去啊？係啊，我變咗質啦，我變咗乜嘢質啊？阿媽，你真係講嘢啊！我家陣都唔知點同你溝通。